Hello，我係 Winnie 啊，今次嚟咗江門古兜溫泉嘅福永溫泉酒店，咁介紹一間親子嘅套房俾大家睇，睇下大家喜唔喜歡。呢間房1010號房，咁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。咁一入嚟呢，會有啲小朋友玩嘅嘢啦，有個小帳篷啦，咁可以俾佢捐入去玩啦，或者休息啦都得。咁呢個有個小朋友嘅搖搖板啦。咁因為所謂嘅套房就係一家大細嚟就比較方便啦。咁有張 L 字形嘅長梳化啦，呢邊又有張單人嘅梳化，有個木嘅台仔啦，方便你食嘢又得，擺茶杯擺嘢又得。好啦，咁呢度呢，出邊呢個露台呢，正常就唔會開住嘅，因為真係好多蚊咯。我瞓覺啊都咬到七彩。好，亦都有晾衫架嘅位置。好啦，咁因為呢間係套房，所以入邊有兩間房係俾你瞓覺嘅。好，呢間房啦，toilet啦，沖涼嘅位置啦，咁佢哋係用呢個熱水爐嘅，手揸花灑冇頭灑。好啦，咁呢個如果你有兩個小朋友或者兩 pair 大人都可以分，又可以瞓嚟呢間房都得啦。咁分開啦，咁一張呢個兩張單人床，但係佢張單人床都唔細，咁就算係媽咪陪住個小朋友瞓都得。咁間房就咁嘅。好啦，呢個望出去嘅位置係路嘅位置啦，山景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亦都有個小露台，不過正常你都唔會出去嘅，因為呢個小露台嘅位置好少好窄。咁呢度亦都有張台啦，有張凳啦，sorry，咁方便大家坐喺度傾下偈咁樣啦。好，咁呢個洗手盆呢，就喺出邊嘅，係啦，連風筒都喺出邊嘅。咁鏡啦，開放式衣櫃啦。好，睇埋隔離間房先，因為呢個日式親子房呢係會有兩間房嘅。咁呢度一個40寸嘅電視機，咁另外呢間房呢就係雙人床嚟嘅，咁一張大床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張凳俾你舒舒服服坐喺度睇電視啦。咁佢呢度都有另外一個大露台嘅，俾你晾衫啊，望下出邊啊。好啦，呢個亦都有一個沖涼嘅房，係啦。咁呢個吹風筒啦，洗手盆啦，呢啲位置應有嘅嘢都有啦。咁有啲貼心嘅就係有埋小朋友嘅牙刷啊、牙膏啊咁。另外toilet啦，都係手揸花灑冇頭灑。咁呢個位置其實都可以擺個泡池喺度俾人浸浴都得嘅。好啦，依間房就唔係開放式衣櫃，係一個大櫃。咁呢間房喺香港 Trip.com 度訂呢，要1555蚊。咁價格有升有跌，視乎你訂嘅時間係幾多錢啦。不過星期六日或者復活節係比較貴啲嘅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撳多啲訂閱，share 分享俾多啲朋友，咁讚多啲，咁 Winnie 就介紹多啲唔同嘅酒店俾大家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